喺現時新規住宅當道嘅情況下咧，19,000蚊其實可以有好多選擇性嘅。如今航空新城核心區入邊新樓嘅項目僅剩金灣府，但我哋都知道金灣府嘅建設進度同埋交樓時間咧係相對比較長嘅。而喺金灣府對面嘅粵海十貴府，佢係現樓狀態。相信好多港澳朋友聽到粵海十貴府呢幾個字咧有啲陌生嘅。咁我哋科普下啦，粵海集團咧喺廣東省入邊咧係屬於省屬國企嘅咁樣嘅級別嘅存在。而華發大家都知道係珠海嘅國企。咁按道理嚟講，粵海要比華發要再高一個 level 嘅。咁粵海十貴府咧喺航空新城嘅核心區入邊咧，佢總共係攞咗3塊地去建設嘅，而呢3個地塊咧係屬於一個項目嘅，咁亦都導致咗呢個項目生活氛圍感咧會相對比較弱嘅。嗱，喺而家咁樣嘅市道啊，周邊有咁強勁嘅金灣府呢個咁嘅產品，點解要過嚟睇粵海十貴府呢？嗱，嗰啲細嘅面積咧，我就覺得佢個看點同埋個產品力咧係唔夠打嘅。咁而家我哋嚟睇呢邊嘅小高層洋房，即係11層高嘅，有分別係90平方同埋109平方兩個戶型。咁而家呢個屋苑賣緊咩價錢呢？小高層洋房啊，90平方嘅話，19,000到20,000蚊，而109平方咧，佢仲要賣緊20,000到21,000一方啊！話呢個價錢其實都冇咩性價比嘅喎。但係如果對應金灣府嘅洋房產品嚟講咧，咁佢嘅性價比又出現咗咯喎，唔係因為佢社區更加好，而係佢總價可以控制喺一個比較合理嘅區間，160幾萬咁嘅價碼就可以喺航空新城嘅核心區住上小高層洋房。呢個價碼喺過去啊根本就冇辦法去想像嘅。而目前嚟講，粵海十貴府作為僅存嘅現樓項目，無需等待啊！人哋金灣府係新規住宅喎，係嘛？佢嘅得房率同埋個園林啊、健身會所啊各方面都要比粵海十貴府呢啲傳統嘅3代住宅咧要超晒班嘅。你啱，你都冇錯，需要等嘅，等唔係問題，等唔等到亦都係一個問題，因為2年嘅時間，呢個世界發生咗咩事，後邊有咩新嘅產品，邊個人都唔知噶嘛。因為金灣府隔離嗰個地塊咧，亦都係華發中標嘅，將來咧將會繼續大量咁樣向市場推出第4代住宅嘅，容積率咧比華發金灣府仲要低嘅。所以咧，如果可以等嘅，那麼你可以繼續等。如果唔想等嘅話咧，粵海十貴府呢種小高層洋房咧，相信亦都係一個比較好嘅選擇。咁地產 agent 肯定講呢個項目有幾好啦。小高層洋房就一定好咩？而且呢種係板樓嘅社區，地塊分隔都比較散嘅。社區嘅生活感係會相對比較弱嘅，各種各樣啊，有1萬種理由，只有一個理由去揀呢個粵海十貴府嘅，就係南北通透嘅中等戶型，而且成個屋苑嘅位置係要比金灣府要好嘅。咁我哋廢話就唔講太多啦，我哋即刻嚟睇109做4間房嘅第3代住宅係點樣嘅先。嗱，我哋從電梯出嚟之後咧，就會睇到門對門啊。呢個係1層2伙嘅咁嘅戶型，都係109平方嘅。我哋入門之後，呢度咧係有個玄關位嘅。咁呢度有可視面板啦，有呢啲控制開關啦。咁呢啲位置又可以擺啲畫啊、花樽啊呢啲位置咁。左轉入嚟呢度先係衣物嘅收納啦，同埋呢啲整理嘅呢啲咁嘅收納櫃啊。而左手邊呢度咧係一間客房嘅空間嚟嘅。咁你做成一個書房亦都得嘅。咁我哋入嚟之後咧，呢邊咧係有個轉角位，因為嗰個位置係一個 lift 嘅位嚟嘅。呢啲都係有飄窗位，望住出邊。前方嘅樓間距咧有50米咁上下嘅。睇下個客廳、餐廳先。嗱，餐客廳嘅佈局咧就係傳統嘅南北通透嘅咁樣嘅格局嘅。我哋出到嚟呢度咧，因為呢度係個示範單位嚟嘅，正常係有一道陽台嘅廠門。咁你亦都可以將呢個陽台推出去同客廳通鋪咁樣嘅效果啊，因為你交樓嘅時候呢度咧，肯定係有一個傳統嘅呢啲欄杆位嚟嘅。咁我哋望出去個景觀咧，
嗱，對面嗰度咧係一個商業體，呢個咁嘅廣場嚟嘅。而右手邊呢邊咧又比較開闊啲啦，嗰邊咧係一個家具市場。好，我哋翻返嚟客廳呢邊，中央空調，客廳同餐廳各一部嘅。而呢個餐廳咧個位置連埋出邊嘅北面嘅陽台咧，你咁樣打通嘅話，通風效果啊、視野各方面啊會比較開闊。咁呢邊都可以擺洗衣機啊、家政櫃啊呢啲位置嘅。咁我哋入嚟廚房呢邊睇睇，廚房個空間就講唔上富裕㗎，講真。但係咧，各個空間、各個功能佈局咧都可以好有秩序咁樣擺喺呢度嚇。雙開門嘅雪櫃啦，而呢個位置咧係煙道嚟嘅。咁啊，燃氣灶、抽油煙機同埋呢邊嘅消毒碗櫃都係老闆嘅3件套。而呢邊即係一個大嘅單水槽，再行返去生活起居嘅空間又係點樣嘅先？因為我哋頭先睇咗第一間客房啦，而呢邊咧就係一個客廁嚟嘅。咁入到嚟啦，呢啲就係雙分離嘅洗手盆啦、馬桶同埋呢個淋浴空間係比較正常。佢呢個咧反而冇呢個飄窗位啊，呢個淋浴空間亦都 OK 嘅。第二間客房呢邊咧就朝南面嘅，而呢度咧可以做一個咁大嘅衣櫃啦，床係擺喺呢度，連埋呢個飄窗位啦。個視野亦都 OK 嘅，咁啊呢個空間就中規中矩啊。咁嚟到北面呢邊第3間客房啊，呢邊個床咧就結合咗個飄台，做咗個榻榻米，咁睇落個空間好似幾大咁樣，係咪？而呢邊都做咗啲收納嘅空間嘅。嗱，臨睇下主人房套間點樣嘅先。嗱，入到嚟之後咧，我哋就發現一個問題啦，道門點解係對住個床尾嘅？因為呢啲傳統住宅啦，咁你喺設計方面咧，亦都可以做到趨利避害嘅。咁我如果係做一個咁嘅 L 型嘅衣櫥個空間嘅話咧，咁就可以做到呢啲效果嘅。咁我入到嚟間房個空間，夾埋呢個飄窗位，望出去嘅視野亦都 OK 噶嘛。因為前方冇乜太多嘅建築物去遮擋嘅。咁我哋轉翻嚟睇到呢度有一個套位，入去睇睇個空間先。啊，洗手盆、馬桶啊、淋浴間呢啲空間嘅佈局咧，係1809該有嘅咁嘅水平嘅。咁我哋成個戶型咧就參觀完畢㗎咯喎。你覺得呢個1809佢賣緊2萬到2萬1嘅咁樣嘅水平，你覺得佢值唔值咧？